教大家整雪櫃、唔係啊，雪股雪條。唔係啊，係雪梨啊！咦？好彩我接得住，正所謂咳嗽突然嚟，無花果雪梨。無花果加雪梨係點樣舒緩咳嗽？想揀個靚嘅無花果喎，梗係要揾街市男神的神啊嘛！哇 ，Bonnie， 你叫到我男神，梗係幫下你手啦，係咪先？無花果嚟講咧，老闆直接問你嗰個啦。無花果有咩好嘢咧？我哋做緊有兩種，係一種咧就土耳其嘅，佢入邊咧個籽就會多啲，即係個味咧就會偏酸少少，同埋嗰個外觀咧就會偏白啲。另外一隻啫，呢隻就美國嘅。OK，美國無花果咧個籽就會少啲，個質地就靚啲，同埋咧佢熟得嚟會通透一啲。有冇話喺一年四季係邊個會當造？咩月份當造咁？正常嚟講咧，土耳其個產量會高啲，基本上4季都會有。美國嘅產量會少啲，係基本上下半年咧為當造啲，即係6至12月份。係啦，咁啊就會當造啲㗎啦。係啦。功效咧，美國無花果會好啲咯，對腸道通便啊會好啲。好，喺呢個時候我要教大家煲呢個無花果雪梨茶。咁其實個材料好簡單啫，有2隻嘅雪梨啦，有3個嘅無花果啦，適量嘅南北杏啦。咁啊，如果你想飲甜啲或者香啲，可以加多啲無花果，可能加到去6隻都得嘅。好，喺呢個時候先切咗呢個雪梨先，一聲，哇，幾正！咁啊去咗個心啦。咁你中意批皮又得，唔批皮又得嘅。咁我通常咧就唔批皮嘅。煲滾咗壺水就落咗啲雪梨落去，2隻嘅雪梨。咁然之後有適量嘅南北杏啦，係啦，1小碗啦南北杏。咁再落埋呢個無花果。咁煲幾耐咧？煲到佢水滾之後咧，然之後轉去細火就煲佢30分鐘就有得飲㗎啦。清清地幾好喎！同埋提醒大家煲嘅時候咧，唔好切開粒無花果，因為切開咗煲咧，可能令到成個茶會變酸㗎。咁點解無花果咧可以舒緩咳嗽嘅？係啦，呢個時候要揾盧醫生問下啦。其實無花果咧含有咧非常之豐富嘅礦物質、維他命啦、抗氧化物、有機酸啦，同埋一啲咧多酚嘅化合物。喺多酚黃酮類嘅化合物入邊咧，其中一種咧就叫做谷皮素啦。呢一種嘅物質咧，好多時都被視為咧係可以咧去治療一啲同過敏有關嘅病症，例如哮喘啦、蕁麻疹啦、濕疹啦，甚至係花粉症等等。咁所以基於呢一個咁嘅原因咧，咁我相信咧好多時點解啲人咧係用無花果咧去治療一啲咧同呼吸道有關嘅症狀，例如咳嗽啦、化痰啦，同埋一啲咧放鬆氣管啊，以至咧係一啲氣管炎嘅原因啦。哦，原來係咁，但係唔係話食材要新鮮先好嘅咩？Bonnie， 你終於運用你嘅大腦啦！為咗令你長知識，問下營養師啊。無花果入面咧有一種天然嘅抗氧化物叫多酚啦。咁喺一個2009年嘅研究入面顯示咧，多酚咧其實除咗可以預防癌症啦，保護翻我哋嘅心臟健康之餘咧，其實仲有助去舒緩一啲哮喘嘅症狀嘅，例如係一個咳嗽啊或者氣喘啊一啲問題嘅。咁而另外一份2016年嘅研究報告咧，亦都話咧，都係一個多酚類嘅抗氧化物，叫做類黃酮啦。咁其實佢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又係舒緩翻個哮喘啦，同埋保護翻我哋上呼吸道嘅感染嘅。咁而曬乾咗嘅無花果咧，其實黃色，尤其是黃色無花果個類黃酮嘅含量咧，其實會比新鮮嘅更加高嘅。